哇！大家見到呢一個沙薑豬手有冇流口水呢？今日譚譚為大家分享一個家常菜——電飯煲焗豬手。只要你屋企有一個電飯煲就可以搞掂啦，唔使食油煙喎，就可以做出一道咁正咁美味嘅沙薑豬手啦。焗出嚟嘅豬手呢，又 Q 彈又軟糯，越食越有嚼頭噶。嗱，跟住譚譚嘅步驟一齊動手啦。咁今日呢，我就買咗半邊嘅豬手返嚟嘅。咁我哋攞電飯煲焗豬腳咧，最好嘅部位咧就係豬手，佢唔會連帶咁多肉咁肥膩嘅。係啦，咁我哋買翻嚟咧，冇即刻就飛水喎，因為我哋嘅豬腳咧，佢會有一啲嘅腳氣味啦，所以跟住我嘅小妙招啦，教大家點樣會更好咁樣去除我哋豬腳裏邊嘅一個腳氣味。將洗乾淨嘅豬手倒入去我哋嘅盤中，加入適量嘅溫水下，蓋過豬腳就 OK 啦。然之後再加上幾匙羹嘅鹽，3匙羹就 OK 噶啦。咁我哋咧攞隻手去拌一拌佢，攪勻佢。點解要咁樣做呢？因為我哋嘅溫鹽水咧會更好咁樣去除翻我哋豬腳裏邊嘅腥味同埋腳氣味嘅。嗱，大家睇下浸出嚟咧，嗰啲血水咧好快就出嚟噶啦。我哋用溫鹽水咧洗一洗啲豬腳咧，大家睇下啲血水咧全部出咗嚟噶啦。嗱，我哋倒咗啲血水咧，清洗多幾次就 OK 噶啦。凍水落鑊，加入薑片，豬腳放入去，再加入我哋嘅刀度米酒，一邊飛水咧就一邊將呢啲泡沫咧撈上嚟。點解咧？因為我哋豬腳裏邊啲血腥味咧全部都係響呢度嘅，係啦。嗱，咁樣撈上嚟就 OK 噶啦。飛好水之後咧，將啲豬腳撈入去我哋嘅清水裏邊，嗱，好乾淨。將我哋嘅豬手咧清洗乾淨，拎咗出嚟啦。咁依家咧，我哋進行調味。嗱，我哋首先咧係加入1殼嘅豉油，同埋少量嘅蠔油。嗱，大家可以按照我呢個步驟咧做起嚟就 OK 噶啦。咁然之後嘅話咧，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包靈魂醬料啦，就係沙薑嘅鹽焗粉。咁沙薑咧同豬手咧亦都係好搭配嘅喎，佢焗出嚟嘅豬手咧會更加啲乾香入味、Q 彈軟糯嘅。係啦，咁依家我哋呢一個沙薑嘅鹽焗粉嘅材料咧，亦都係非常之乾淨簡單嘅，同埋咧我哋嘅沙薑咧係嚟自我哋陽江嘅相較鎮啊嘛，咁嗰邊咧產沙薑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同埋咧佢亦都係加入咗我哋嘅竹鹽落去嘅，咁竹鹽嘅話咧會令到我哋嘅豬腳焗出嚟嘅話咧會更加之溫和好味道嘅。係啦，嗱，依家我哋呢一個沙薑嘅鹽焗粉咧好抵買吓，搞可以3包啊，買3包啊！嗱，大家可以拍一單翻去咧，焗雞啦，或者焗豬腳咧，俾我哋啲屋企人試一試啦。咁我哋屋企咧成日攞嚟焗嘅，因為好簡單啊嘛，有個電飯煲就可以搞掂噶啦。嗱，大家可以動起手嚟啊！我呢度咧就係半隻嘅一個豬手咧，咁我加入大半包嘅呢一個鹽焗粉咧就 OK 噶啦。哇！依家未拌咧已經係聞到好香嘅沙薑味啦，係啦，嗱，加入咗之後咧，我哋再加入少量嘅生抽啦，咁會更加好咁樣去上色嘅，係啦，咁然之後再加入我哋嘅花生油去，嗱，咁樣就 OK 啦。然之後咧，我哋再拌一拌佢，醃佢30分鐘咧，我哋就可以拎去電飯煲嗰度焗噶啦。咁我哋嘅電飯煲咧，先加入1層嘅油，我哋再加入我哋嘅薑片，嗱，鋪佢喺上邊就 OK 噶啦。之後咧，將我哋嘅豬腳全部倒入去，嗱，將啲豬腳鋪晒入去就 OK 噶啦。將我哋啲汁咧再倒入去，再可以加多少少幾匙羹嘅溫水咧，放入去。調下就 OK 噶啦，再上電飯煲，
按我哋嘅煮飯嘅柴火飯煮飯件開始就 OK 嘅啦。咁我哋焗豬腳咧要按2次嘅煮飯件吓，大家記得啦，因為我哋豬腳咧啲骨比較硬啦，同埋比較韌嘅。咁如果大家攞電飯煲焗雞肉嘅話咧，咁我哋咧按1次嘅煮飯件就 OK 嘅啦，因為雞肉咧會更加容易熟嘅。OK， 咁大家記得啦。時間到咗啦，嗱，大家睇下呢一個焗豬手咧，咁賣相係咪好有食欲咧？我覺得焗豬手咧最簡單嘅烹飪方法咧，就係放響電飯煲裏邊就可以搞掂嘅。焗出嚟咧又乾香又入味，又 Q 彈又軟糯喎。嗱，大家記得點讚收藏好啦。